我都其實冇咩講嘅嗱。醫療輔助隊總參事許偉剛先生，我都要稱呼下各位主禮嘉賓。九龍城民政事務處聯絡主任主管梁慧珊小姐，係咪好靚女啊？喂，我主任都撩老衰。土瓜灣街坊福利會技術顧問陳耀永博士，泰拳理事會主席陳文義先生未到，佢徒弟到咗。國際跆拳道聯盟香港跆拳道委員會總幹事倫炳森師爺，仲有咧有兩位又未上嚟嘅，一位係中建會嘅康樂部主任伍培坤先生，一位咧就係甘肅省政協黃其武先生嘅。咁啊喺呢度咧就多謝晒各位拳手、各位街坊、各位師傅、各位拳館嘅主持人，多謝晒你哋支持我哋個會嘅每年一度嘅拳擊活動嘅邀請賽。其實咧呢個活動咧就係我哋館內賽嚟嘅，咁啊邀請各位拳館嘅老友記、蘇師傅啊等等咧就嚟幫手撐下我哋場。本來咧就一年一度嘅，但係咧阿能有根師傅咧呢條友咧就退咗休之後仲忙，所以咧就變咗而家年半至2年先一次。咁啊各位嚟到咧都唔係聽我講嘢嘅，你想打嘅，你已經喐實已經喐喺下邊已經熱緊身㗎啦。咁啊所以咧就唔講咁多嘢啦。咁啊今晚咧先正再講啦，因為今晚我哋食飯嘅時候先再傾。咁喺呢度咧，將個咪交翻俾司儀啊！喂，司儀，佢哋唔係聽我講嘢㗎，佢哋嚟打㗎，大佬。我嚟講嘅今日，咁啊爭少少，咁啊喺邀請阿黃龍德教授頒發紀念品之前咧，都要邀請黃俊健先生咧，特別邀請我哋嘅泰拳理事會嘅創辦人蘇世龍師傅上座嘅。咁啊，拳圈裏邊若果若然唔識得阿蘇師傅嘅話咧，就好打有限嘅真係。咁我哋你死啊你！請漏咗蘇師傅你真係。但係蘇師傅仲係我嘅師公嚟嘅。我同你答佢。咁我哋再敦請阿黃龍德教授啦，幫我哋頒少少嘅紀念品嘅。好，首先我哋請醫療輔助隊總參事許偉剛先生。我哋攞翻啱啱嘅更加呢個同樣地非常之靚嘅獎狀。請許偉剛先生代表醫療輔助隊係接受我哋嘅紀念品嘅。多謝許偉剛先生。跟住我哋請九龍城民政處嘅聯絡主任主管梁慧珊小姐接受我哋嘅紀念品。好多謝梁小姐。接住落嚟，我哋請香港跆拳道委員會總幹事倫炳森先生接受我哋嘅紀念品。跟住我哋再請泰拳理事會主席陳宏義先生，即係我師傅，因為我師傅在途中，我代佢接受紀念品。跟住我哋再邀請呢個中建會康樂部主任嘅吳培君先生接受我哋嘅紀念品。最後我哋邀請香港法明協會副會長黃其武
先生接受我哋嘅紀念品。正經。好多謝黃龍德教授，請各位嘉賓上座。好啊，咁我哋現在邀請我哋嘅香港江匯青年協進會主席，亦都係我哋嘅執委會主席、副理事長黃俊健先生。我哋請我哋本會醫事顧問黃泰雄醫生接受，請黃教授繼續頒獎，唔該。冇所謂。有冇啦？要到阿副理事長啦，你頒得太多啦。黃俊健先生，我哋請黃俊健先生出嚟幫我哋頒一紀念款。係啊，咁我哋其實今日咧，何理事長就話咧，我哋主要係睇決賽嘅啫，嗰啲繁文縟節就可以咁側面啊 ，OK， 咁我哋跟住咧就請我哋頭先咧香港江門青年協進會嘅主席，土瓜灣街坊福利會執委委員會主席、副理事長黃志極先生為我哋頒贈錦旗。好，我哋先請正道熟嘅代表出嚟領受錦旗。正道熟係請正道熟嘅代表。跟住我哋再邀請永泰嘅代表，師傅東嘅代表喺邊度？永泰。唔該晒，副理事長請就座。咁跟住請醫療輔助隊總參事許偉光先生為我哋頒贈錦旗。好，跟住我哋請我哋鐵虎拳館嘅代表，鐵虎，我自己嗰間館嘅，邊個喺度？邊個師兄喺度？請咁多位館嘅代表準備啊嚇！我哋一叫你就可以快啲出嚟，咁我哋嘅拳賽咧可以快啲開始。我哋鐵虎嘅代表黎兆榮師傅。跟住我哋再請振興拳館嘅代表，振興拳館嘅代表，振興拳館嘅代表。唔該幾位拳館嘅代表出，企喺台前啦，出定嚟啊嚇，唔該。唔該晒許偉光總參事，唔該晒。跟住請九龍城民政事務聯絡主任主管梁慧珊小姐為我哋頒贈錦旗。好，我哋請警察會嘅代表出嚟領受錦旗。警察會嘅代表。請問警察會嘅代表到咗未 ？Police boxing club。或者我哋讓條路行下啦。警察會嘅代表唔該，唔該，或者中間讓條路俾各位領獎嘅員先。準備1、2、3。好，跟住我哋再請 KM 留步係 KM 拳館嘅代表，唔該。多謝晒，請就座。泰拳理事會主席陳文義先生請為我哋頒贈錦旗，唔該。
咁我哋請 MTS 拳館嘅代表出嚟領受錦旗。跟住我哋落嚟再請呢個，係請劉部，請劉部係。阿師傅留步，仲有一個跟住我哋再請 Hayabusa 嘅代表 ，Hayabusa。就係跟住請國際跆拳道聯盟香港，陳文義師傅，唔該晒。香港我心急咗少少啊，唔該。香港跆拳道委員會總幹事倫炳森先生為我哋頒證錦旗。跟住我哋要請喺我哋拳圈裏邊非常之耐資歷嘅，如果拳館亦都喺我哋土瓜灣區範圍嘅柏龍拳館陳德興師傅出嚟領受錦旗。係，多謝晒兩位，多謝倫炳森先生為我哋頒證。好，請就座，請就座。係，跟住我哋請土瓜灣街坊福利會技術顧問陳耀炳博士為我哋頒證錦旗。咁我哋請 Santici 嘅拳館嘅代表出嚟領受錦旗。Santici 嘅代表。多謝陳耀炳博士。好，咁我哋頒證儀式完咗啦。咁我跟住一個簡單兒童中嘅發炮儀式。咁而家開始係請同一時間請第一場比賽 KM 拳館嘅代表黃賢峰同埋正道熟嘅代表梁奕康準備。好，咁我哋請咁多位嘉賓一齊企起身，準備發炮。應該解釋下點樣向？向上啊！係啦，向上啲，唔好向前面射到啲觀眾㗎啦，我哋向上。拆咗嗰個保險掣先，我哋要拆咗保險掣。係。嗱，我哋數1、2、3喎，準備好未？